大家好，今日我會做一個美極 XO 醬煎腸粉。好多時我哋去酒樓食點心都會嗌嘅一個煎腸粉啦。咁食嗰陣時呢，再點少少嘅辣醬同埋海鮮醬啊，就好好味嘅。咁喺屋企做都好容易嘅啫。咁今日嘅主角就係一 pack 嘅腸粉，調味料都好簡單，有美極豉油、老抽、芝麻同埋 XO 醬。依家我嚟切一切啲腸粉先，我買嘅係淨腸粉，乜嘢都冇嘅。依家將佢切開一嚿嚿，按照你自己中意嘅長度嚟切嘅大細啦。切好之後放喺個碟嗰度，一陣間我哋開始煎腸粉。好啦，依家開始煎腸粉，個鑊熱咗之後啦，放少少嘅油，少少得噶啦。我會輕輕掃一掃佢啦，因為啲腸粉本身有油，所以我只需要放好少嘅油喺個鑊度就得噶啦。依家放入腸粉。啲腸粉放咗個鑊之後呢，唔需要喐佢啦，輕輕將佢煎下。呢啲腸粉係新鮮㗎，所以唔需要煎太耐，用中細火嚟煎啦。煎咗一陣之後呢，再輕輕反一反佢，再煎另外一面，或者輕輕咁樣炒下佢。有啲捲起嘅部分呢，即係話啲熱氣呢，仲係未去到腸粉嘅裏面啦，仲要煎多一陣嘅。我又煎多咗1分鐘，一共係煎咗3分鐘。依家腸粉嘅外面呢，已經係少少焦黃色。依家我加入豉油1湯匙，加咗豉油之後呢，令到個鑊產生好多嘅蒸汽，令到啲腸粉呢即刻變軟咗。輕輕炒下佢，令到佢均勻啲，每一嚿都沾上豉油啦。依家見到捲起嗰啲腸粉已經變軟晒噶啦，咁即係話入邊都已經係熱晒噶啦。呢個時候呢，加1/4湯匙嘅老抽，老抽令到佢嘅顏色變得金黃啦，靚啲啦。依家望落個腸粉嘅顏色係非常之紅亮，好靚。依家係時候加1殼嘅 XO 醬啦，你可以加2殼，可以加3殼，呢啲係隨意嘅。咁啲腸粉差唔多得啦，咁我就撒上一啲蔥花，蔥花令到呢個腸粉呢更加香。好啦，炒均勻之後呢，就可以裝碟噶啦。睇落去都好好味。如果你喜歡嘅話，最後撒上一啲芝麻，咁樣就完成噶啦。希望你哋都中意今日嘅美極 XO 醬煎腸粉，可以嘅話按下小鈴鐺或者俾個 like 我。多謝你哋嘅收睇，我哋下個星期再見。